喂，拖鞋夠唔夠長啊？哇！等住，等都唔夠入嚟傻瓜。避開佢哋，避開佢哋。唔係啊！喂，你企到俾人撞啦！避開人啦，避開啲人啦，好頭暈啦！不入得啊！媽咪點揸車啊？8分啦哪里啊？
邊可以擺嘅。攞你4級嘅喎，係咪？呢個4級定3級啊？而家係幾多級啊？交換啊嘛，係啊係啊。誒，好好㗎，你成績唔錯嘅，係。啲阿伯嘅草地滾球啊，呢個就係。高高都分得啦，高過佢得啦，高過佢，追佢追佢追佢，哎呀！哇，形勢好一面倒啊！係啊，要頂住壓力㗎你。咁啊，可能你同冇事。好啦，會唔會扳回一城咧？唉，有機會嘅，有機會嘅。唉，定啦，好啦，2-1，追成接近啲嘅距離啦。好啦，跟住下一個，邊個開始先？由你開始先啊？由你開始先咩？啊係喎，唔係喎，唔係喎，sorry。梅花間竹噶嘛？喂，做乜點摸個頭啊？唔老禮係咪即刻？先。我講呢個 OK，唔好 disqualify 我啊！哇！飲水添喎，運動員嚟喎真係。拜拜。哇！拜拜，我講翻嚟，拜拜。抹汗啊，跑波啊咁樣。好大壓力咧。好大壓力啊！哇 DQ 啦。DQ 啊 DQ 啊 DQ 啊！係 DQ。哎呀，DQ。好啦，進入呢一個2-2，一個決勝負啦。等先，我要攞個煲啊！你啊，哇！你睇都咁緊張。哇，好緊張啊你！我係裁判啊，大佬。你就好啦，最後一擊啦，今次。邊個先啊？我先啊。第一個先可能都係輸嗰個，但係唔知啊。係，好啦，有分啦。我有嗰個 DQ 喎，但係。係啦，哇，好緊張。哎呀！